一种模仿大自然山水风景的微型摆设，叫做水陆缸。经设计者的丰富想象和手艺，将植物和鱼类真实又生动地活现眼前，既是微观艺术品，又是令人放松身心的摆设。苏瑞珍报道。有植物，有水又有鱼，在水缸度布局，营造出一个迷你的自然景观。这种叫做水陆缸的摆设装饰，最早出现于亚洲，但现在多伦多都开始有人摆放水陆缸在屋企，甚至是自己 DIY 一个出来。景观主要由盆栽植物、苔藓和鱼组成。水陆缸的水缸是半开放形式，底部会放石头和泥土，这些泥是经过高温烧过，入面的营养可以帮植物维持五年的生命，不需要额外施肥。咁我哋咧先將石頭，我先做一個比例先啦。咁然後再用膠水將佢黏固住。另外會用一啲冇毒性嘅液體發泡膠，將啲石頭黐住，整合出所想要嘅迷你山勢形態。咁我哋就需要做開始第二層。咁第二層咧，咁我哋中間就要擺依啲輕石。咁其實依啲咧係火山石嚟嘅，佢係有一個吸水嘅性能。因為我哋如果養魚嘅話咧。咁其實依啲石咧係可以令到啲水更加清啊，咁樣我哋就要加入水泵啦。啊，依個咧就佢可以將前面啲水抽到去後面，然後再喺我哋準備要預設嗰條河道度流翻出嚟，咁就可以形成一個即係高山流水嘅一個狀態啦。咁我哋依家就為咗令到個河道更加自然啲咧，咁我哋就會滲啲石水落去。而呢啲令到水陸缸好似仙境嘅霧氣，就係由霧化器將水氣噴出嚟。將啲植物嚟做一個比例先，即係睇下佢嘅大細咧，就擺喺邊一個位置相對嚟講比較適合啲。最後一步就將即係苔藓就覆蓋住啲泥，最尾咧咁我哋就加啲化妝沙落去。水陸缸喺5至6年前於中國開始興起，由水草缸演變出嚟。水草缸就係只有水底景觀，裡面有水生植物同埋魚。其後有部分水草缸嘅愛好者想增加當中嘅趣味性。於是慢慢發展咗水陸缸出嚟，唔只有水中生物，仲多咗水以外嘅植物。水陸缸設計同埋製作唔單止係一種興趣，甚至可以成為一種職業。有啲人可能想擺一個水陸缸喺屋企，但又唔想自己構思，就可以揾造景師去設計。方佩華就係其中一個將興趣變成職業嘅造景師。佢喺2019年特意翻到中國拜師學藝，提升佢設計水陸缸嘅手藝。佢就話構想山水景色嘅時候，最重要係將大自然嘅景觀按照比例咁放喺水缸入面，設計要反映到大自然真實嘅風貌。例如造景師會建議擺入魚缸嘅魚最好唔好長過3厘米，如果條魚太大條，成個景觀望落去就會冇咁自然。經常得閒就會出去周圍兜下咯，同埋成日都要上網去睇下，即係各地有啲即係比較特別嘅一啲景觀啦，即係好似譬如好似國內嘅張家界啊、九寨溝啊嗰啲，喺啲電影入邊，即係好似阿凡達啊嗰啲，即係圓空嗰啲咁嘅景觀，我哋都可以將佢擺入到去我哋嘅景觀入邊。都有好多玩家咧，佢哋中意啲即係類似沙漠類型嘅，咁佢哋會做到直頭就個底沙，跟住種仙人掌。種多肉喺屋企放置水陸缸有各種好處，其中之一係加拿大嘅冬天較長，喺呢段時間見到綠色植物嘅機會較少。當屋企有一個縮細咗嘅自然景觀，望住微型世界可能會令人心情愉快啲，少咗嚴冬時累積嘅憂鬱感。第一咧就係淨化空氣，咁缸入邊咧有植物同埋苔藓，咁樣咧特別係苔藓啦，佢淨化空氣嘅能力咧。比植物係強好多嘅，3.5平方米嘅苔藓咧嘅淨化空氣嘅能力咧係等於275棵樹嘅。第二個好處咧，水陸缸咧就係一部放濕機嚟嘅，咁樣咧你見到有霧化、有流水啊咁樣，咁咧佢係會幫你調節室內嘅濕度咯。打理水陸缸並唔算太複雜，由於裝咗霧化器，缸內嘅水會慢慢流失，所以每2-3日就要加水，亦都要幾日用噴壺噴一噴啲植物同埋苔藓，補充佢哋嘅水分。假若植物枯死咗，可以自行處理，將枯死嘅植物換走，或者係揾造景師配合翻水缸嘅設計。
種翻啲盆栽植物入去。雖然打理工最簡單，但呢啲微型景觀嘅造價並唔相宜，根據造景嘅大細、複雜度、用料同埋植物去計算而釐定價錢。一般家用擺設缸嘅價格由800至2500蚊加元不等，有啲大型嘅造價可以高達6000幾蚊加元都有。雖然加拿大是水陸缸的新興市場，這種玩意仍未普及，但由於水陸缸寫實的迷你景觀營造出猶如仙境的設計效果，一眼望埋去令人感到很舒服和放開懷抱，投入大自然的感覺，不難令人產生興趣想在家擺放一個。想買金魚好耐，金魚缸好耐，但是就難打理，這些又漂亮又容易打理，我就買咯，好似仙境咁嘅嘢啦。咁啊，有時你睇住啲魚啊，加埋啲仙境咧，你會心曠神怡啊。I love plants, and it's, you know, it's no hassle to maintain. It takes care of itself. All I do is spray it a little bit with some water every day, and every couple days I put a quarter cup of water just on the bonsai trees, and it's been beautiful. It's looking great, and my five little fish swim around the bottom. It's so cool. 水陸缸設計亦有相關比賽，暫時最大型的比賽是在中國舉行的華神杯，已經舉行了三屆。參加者首先要遞交自己的作品，評判會在當中挑選出50名的入圍者，要在現場使用大會供應的物料，於兩個小時之內即場創作一個有創意的水陸缸出來，再由評判和現場觀眾評分去選出優勝者。看來更多別具生命創意和美麗的水陸缸擺設，不用很久會進一步由中國引進加拿大。好了，今天節目時間到，下星期再見。